提早知道結果，為咗證明唔係擺好嘅牌，我哋將牌洗亂，上香。呢個就係殺手鐧。呢次我哋開莊閒先開一把莊。未點莊贏，冇錯，莊贏。繼續開莊。5點莊贏。下手開莊。閒7點閒贏。繼續開閒。好勁，9點閒贏。下手開莊。冇錯，9點莊贏。緊接住莊。結果真係好正確。